大家好啊！咁我叫阿登勤啦。咁咧嚟緊咧，我都想拍多啲關於國內嘅自駕遊嘅一啲旅遊短片俾大家分享啦吓。咁樣就係最主要係睇嗰啲人物風景啊，或者去捐窿捐罅，去啲比較唔係咁多人去嘅地方啦，試下即係發掘啲好玩嘅嘢咁樣啊。咁今次咧我就嚟咗南昌啦，比較少香港人去嘅地方啊。南昌屬於江西省嘅省會。咁點解嚟呢度咧？因為我又想去一個叫做洞庭，唔係洞庭湖啊，嗰個係叫鄱陽湖啊，鄱陽湖。咁因為鄱陽湖都係候鳥嘅遷徙嘅地方啦，同埋佢係國內算係比較最大嘅一個淡水湖啊。咁好多候鳥咧都會過嚟呢度避寒嘅。咁而家係4月份啦，其實都可能唔知有冇候鳥咁多候鳥啦嚇。咁但係佢都仲有個好大嘅大草原嘅喺洞庭湖附近。因為鄱陽湖唔好意思，咁因為鄱陽湖咧咁都會屬於呢個長江中下游嘅平原嚟㗎，所以嗰度影嗰啲大草原啊，咁都風景幾靚嘅。咁等陣間咧，我哋就去出發睇下啦，又影到俾大家睇有咩嘢去好值得去參觀啦。好，咁樣嘅話，我而家呢度都係身處喺呢個係南昌，大家睇下南昌市啊，呢度就係南昌市啦啊。好，咁到咗嘅話咧，再影俾大家睇下啦啊。咁咧，我停咗部車喺個路嘅一條縣道嘅上邊，喺鄱陽湖嘅途中咧，咁咧要經過一條縣道嘅，咁大概需要喺南昌嗰度出發，要1個鐘頭到啦。咁經過一個村鎮，好似叫楊子村啊，咁好多油菜花田喺度啊。有啲人咧，即係同我之前去湖南嗰啲地方都一樣啦，都中意種啲油菜花嘅。咁樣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同埋啲縣道咧都好多車嘅，其實好多啲貨櫃車啊、大貨車啊咁樣啊，開車都要小心啲。個鄱陽湖嘅濕地途中啦，去到呢個南新嘅地方啦，咁都呢個縣道都幾靚噶啊，兩邊咧都有啲樹木咁樣，都種得幾茂密噶。同埋而家可能係春天嘅時間啦，咁啲葉都幾茂盛嘅啊。咁呢段路咧，其實都已經開咗差唔多半個鐘噶啦。咁樣都係呢啲鄉道嚟嘅。咁樹木嘅底層咧，佢大陸嗰啲好中意有啲反光油嘅，因為夜晚嗰陣時冇路燈，咁樣你要睇到兩邊，以防呢個危險啦。啲車跌落去啦，咁兩邊樹木都係有啲反光嘅油咁樣啊。咁講嗰下都12點幾啦，都好肚餓。而家想都唔知有冇餐廳添啊？呢度附近。好啦，終於咧行咗個零鐘咧，嚟到呢個鄱陽旁邊嘅一個大草原啦。周圍環境就係咁嘅一望無際，咁好似有啲即係電視上睇到啲蒙古大草原咁啦。嗱，側邊都其他都有啲人咧喺度泊住架車喺度露營，睇到嘛？咁上面個塔咧應該係啲觀鳥區嚟嘅，大家睇下有冇時間行上去睇睇啦。咁如果再駛出啲咧，應該湖邊嚟嘅。等陣間睇下，我冇機會再行去湖邊嗰度睇睇啦。頭先我係沿住條公路嚟㗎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前邊有個停車區啦，係啦，車應該都係啲遊客過嚟停車。好啦，上到嚟瞭望塔呢度咧，見到鄱陽湖濕地公園，面積係好大嘅，十分之大，應該。睇翻資料應該有幾千平方公里嘅個鄱陽湖，咁呢度都係候鳥嘅聚集區啦。咁而家已經4月份啦，可能已經啲候鳥已經
飛晒去北方。咁而家咧就去一個叫洛敦星嘅地方，咁樣就導航咧就導到經歷一啲鄉道啊，叫做鄉道，即係大陸除咗高速啊、國道之外咧，仲有啲鄉道嘅，咁樣經過呢啲江西嘅算係農村嘅地方啦。咁啊睇下佢哋啲農村嘅屋啊，多數點樣起法啦。咁就好多都係上咗紅色或者係藍色嘅車屋頂，佢哋好興呢度車屋頂。咁咧就佢哋都係好多都同湖南一樣啦，都係中意種啲油菜花田。咁啊沿途見到呢啲即係農村啊，都係種呢個油菜花田咁樣嘅嚇。咁都整得都幾奇離下。咁啊，加上今日啦，即係天氣幾好啦，咁啲油菜花田其實睇落都幾靚嘅，有時候。嚟到廬山市，咁喺廬山市咧都係喺鄱陽湖旁邊嘅。咁喺湖嘅側邊咧，咁有個叫樂星墩。咁離岸邊大概我目測啦1公里咁樣啦，係啦，呢個岸邊啦。咁而家咧見人咧就走過去嘅，咁睇下呢個樂星墩究竟係咩嚟㗎？咁喺去樂星墩之前咧有古堤嚟嘅，咁前邊都有古堤嚟嘅，一睇都知一定唔係近代嘅建築㗎啦。咁咧前面有個石碑嘅。寫住咩咧？寫住紫陽堤。哦，呢個就係紫陽堤嚟嘅。咁啊，建於呢個宋年間。咁啊，嚟來往船隻嘅避風休整嘅良港。明萬曆年間咧，就再翻補修築。哦，咁啊，我知啦。咁啊，呢個紫陽堤其實係一個避風港嚟嘅，咁可能水大嗰陣時啦，咁呢啲船咧就喺度入去呢個範圍裏避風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啊保留到而家，係啊，呢個紫陽堤就係咁樣噶啦。好，我哋過個樂星墩嗰邊睇下啦。樂星墩上面咧。咁啊，係一個湖中一個大石嚟嘅，石上邊咧起咗嗰啲廟寺咁樣樣啦。咁啊睇牌匾記載咧，呢個樂星石咧係喺魏晉嗰陣時，有人發現咧有個隕石咧就跌咗中間而得名嘅。咁後邊喺唐朝打後咧就係勒令咧喺上邊咧興建呢個禪寺啊，咁啊。即係其實最主要係呢個石就相傳係隕石嚟嘅嗱嚟噶，咁啊而家不得而知啦，即係古書咁樣記載啦嚇。咁咧禪寺上面有個塔嘅，咁就好窄好逼嘅，咁我上去睇睇先啦，過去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哦，7層塔。可以上去。哦好，謝謝。7層塔，好，咁啊，好似好窄嘅喎。哇！好在以前咧就怕細個嗰陣時跑長跑嘅，所以咧。一口氣爬7層咧，到而家差唔多50歲啦，都冇問題。哇！越上越窄，感覺。好，哦，最頂啦，爬到最頂。好，望翻落嚟就咁。
呢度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即係大陸啲人咧都即係乜功德嘅。雖然咧呢個塔咧應該係頭先石碑所講，應該係1995年嗰陣時重修嘅，咁佢就唔係咁話最古老嘅字塔啊，但係佢哋都中意畫晒啲字啊喺個石壁上邊。好啦，呢個樂星墩啊就係。而家咧國內咧都好興揸呢隻叫做50文杆啊，50牌嘅啊，好似都係4萬左右到啦。咁啊，問到啲人咧都話啲老公好中意買俾女人揸車接仔或者去買餸。咁啊，一般嚟講都唔會上高速公路咧，即係好少見會上高速噶啦。啊，不過其實佢係可以上高速嘅。不過我喺路中即係揸咁耐車咧，喺高速係比較少見啲，因為始終咁細部，驚一撞啊夾扁晒，所以就多數都係城市裏邊揸啦呢啲車仔嘅。